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靈異倒後鏡，我係阿來啊。你哋知唔知俾鬼迷係一種咩嘅感覺啊？如果夜晚突然間多咗個人瞓咗喺你隔離，同你一齊瞓覺，你哋會點樣做啊？如果嗰個人再同你講，我想同你發生超友誼關係，咁你哋會點樣呢？呢個故事就係發生喺我大約19、20歲嘅時候。嗰次我差唔多連命都冇。咁個故事係點樣發生？到之後我又點樣去解脫咗呢件事呢？我之後會同大家講。喺25年前，我嗰陣時啱啱19歲，我係住喺新界嘅圍村入邊。嗰陣時我係做緊裝修嘅工作嘅。你哋有冇試過突然間身邊啲嘢覺得好古怪？我就試過，而嗰次係一個超級恐怖嘅經歷。咁嗰陣時我屋企有一塊好大嘅空地，連住係有3間舊式2層高嘅村屋。我呢就住喺其中一間嘅2樓。嗰陣時我屋企就養咗3隻狗，其中有一隻細細隻嘅，就成日都跟住我一齊喺我間房度瞓。嗰陣時我住嘅屋企係有一塊好大嘅空地，連住有3間2層高嘅舊式村屋。我係住喺其中一間嘅2樓。咁我屋企嗰陣時就養咗3隻狗啦，其中一隻呢，就經常性都會同我一齊瞓喺我間房一齊住噶啦，同我。但係喺一個好普通嘅夜晚開始，我隻狗一入到房之後，佢就不停咁喺房門口兜圈，點都唔肯瞓，好似好坐落不安咁。但係佢喺門口兜圈嘅時候呢，佢個表情又好似好驚。但係當我一閂埋房門嘅時候，隻狗佢就成日都喺間房門口不停咁喺度兜圈，有陣時又會喺度門，但係佢個頭咧就不其然咁係咁望住間房嘅入邊，即係望住我張床入邊嗰個位啊。咁我喺度望住佢，點解佢會咁嘅咧？唔通佢想屙屎屙尿咁樣啦？我一先以為係咁樣嘅，點不知我一開咗門之後，佢就走咗出去。之後我嗌佢，佢都唔翻入嚟喎。咁我咪走去捉佢翻入嚟咯。但係當我一捉佢翻入嚟嘅時候，佢又搲手搲腳。咁我夾硬捉咗佢翻去間房入邊之後咧，佢又走翻出去喎。咁我嗰陣時我就覺得咁奇怪嘅，咩事咧？咁我冇理噶啦。咁我放咗佢，佢中意喺出邊瞓就喺出邊瞓啦。因為嗰陣時係夏天，佢又中意涼冷氣，又嘆慣冷氣。咁我都唔知咩原因，佢就中意走咗去出邊瞓。咁我都冇理佢啦。咁我自己就閂埋房門瞓覺。跟住之後開始，我隻狗都唔肯走入嚟同我一齊瞓，而我間房入邊嘅燈間唔中就會燒一支，咁我換咗新之後，佢間唔中又燒第二支，但係我換咗新嘅燈膽落去，佢又繼續又係咁樣燒喎。咁嗰陣時我都冇再特別去諗究竟咩事，佢成日都燒呢啲燈膽，同埋隻狗點解啲排開始唔跟我一齊瞓嘅咧？但係自從隻狗唔肯再跟我瞓之後咧，我就開始俾鬼襲。起初只係一晚襲1-2次嘅啫，後來就越嚟越離譜啦。一晚3至4次，有陣時一晚4-5次。而我每次俾鬼襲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好似有啲嘢好實在咁壓咗喺我身上，想喐又喐唔到，想叫又叫唔到。嗰種心入邊嗰種恐慌咧，你哋有冇試過係咩感覺？真係好恐怖。之後我就再留意到，每次差唔多開始我一瞓着嘅時候，
一開始俾鬼砸嘅時候，我屋企出邊嗰幾隻狗，佢哋都會不停咁係咁吠，而佢哋嗰種吠嘅聲咧，佢哋唔係好似見到陌生人啊，或者有啲陌生人入咗屋咁樣嗰種吠，唔係好兇狠嗰種吠，而係好驚咁樣吠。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啲狗佢哋係好驚嘅時候，或者見到啲污糟嘢嗰種吠法。咁有一晚差唔多11點幾嗰晚，我就同我3個工友一齊加班開 OT。嗰晚我就喺屯門工廠區入邊一座新起嘅工廠大廈入邊趕工做裝修嘅。嗰晚我哋就分開咗2間房一齊做嘢啦。咁我自己就喺一間房入邊喺度做緊啲木工嘢啦。咁另外我2個工友，佢哋就喺另外一間房，其實就喺我對面嘅啫。佢哋就喺嗰間房入邊做嘢。我記得嗰啲單位一個面積大約係3000尺左右啦。喺我裝修嗰個單位入邊咧，得一盞好細嘅鎢絲燈膽，仲有喺天花嗰度就咁一條臨時電吊住嘅啫。喺我做嘢嘅位置，我係靠近個門口嘅，因為嗰陣時日頭咧，嗰啲泥水師傅佢哋慣性日頭做完泥水嘅工作，佢哋就會開晒所有窗，等啲水泥快啲乾。咁佢哋開晒窗，我喺做嘢嗰個樓層係20幾樓，間唔中都會幾食風下㗎。我喺門口一路做嘅時候，個心又成日自己喺度不停咁自己嚇自己。我係向住門口方向，但係我個頭又成日都要自己逼住自己要望後邊。一望後邊嘅時候，同自己講：喂，千祈唔好有嘢啊！不過都係自己嚇自己嘅啫呢啲。因為嗰陣時我做嘢嗰個環境，得一支燈膽吊喺度，成3000尺嘅單位，周圍都係啡啡黑黑咁樣。有陣時有陣風吹埋嚟，支燈膽啊跟住喐。但係嗰陣時嗰啲鎢絲燈膽咧唔同發光燈膽啊，鎢絲燈膽一吹埋嚟嘅時候，嗰啲黃光就會跟住喐，咁你成個單位就好似跟住喐咁樣。咁你會唔會自己嚇自己啊？嗰種氣氛都幾嚇鬼㗎。同埋我嗰陣時嗰個時間就係夏天嘅時間，正常應該係好熱㗎嘛。但係唔知點解個人做下做下，好似特別陰寒咁樣。當有啲風吹埋嚟嘅時候，啲燈跟住喐，成間房又好似跟住喐咁樣。啲就不其然咁又望後邊啦。不過好彩都係冇嘢嘅。咁我一路做嘅時候，自己個心啊不停係咁喺度諗啦。啲人成日講呢啲地方，啲咁嘅環境，嗰啲嘢最鍾意就喺你後邊噶啦。咁自己就不其然又望多2眼咯。但係當我做下做嘅時候，突然間個人毛管動之後，我即刻再望後邊，好彩係冇嘢。咁我繼續做啦。當我做下嘅時候，無端端有一股寒氣，嗰種寒氣咧，直情係入骨嘅嗰種寒氣，喺後邊湧咗埋嚟。之後我啲雞皮就喺度摸落去，直情好似沙子咁啊！跟住我就定咗喺度向後望。當我一望後去後邊嘅時候，我就見到一個女仔企咗喺度。我見唔到佢對腳，我就係見到佢上半身係長頭髮，着住一條花式裙。嗰一下我就即刻直情係驚到抌低晒啲架撐，就向前衝，跑翻去對面間房。當我一衝翻去對面間房嘅時候，我2個工友就話：喂，阿來，咩事啊？之後我就話：喂，收工啦。之後佢哋咧冇問我啲乜嘢，
咁佢哋就話：喂，咁執埋啲架撐走咯。當我落到停車場攞車嘅時候，佢哋就問我啦：頭先你做咩事啊？我話：哇，聽晚我唔開嘢啦，你哋自己搞掂佢。跟住我就將個事發經過話咗俾佢哋聽。我話：哇，我真係搞唔掂啊！呢個地方喺呢一晚嘅遭遇，就係我第一次見到呢個女鬼嘅開始。之後我每晚瞓覺，我依然都係俾鬼壓，次數依然都係咁頻密，但係我俾佢壓嘅感覺係完全唔同晒。我除咗俾佢壓，仲係好明顯咁感覺到好似有人喺我身上慢慢摸嚟摸去咁樣，甚至好似有人喺我塊面開始一路錫落去，嗰種感覺係好實在。之後我就開始有一個夢遺嘅跡象開始咁樣發生，而每次我有夢遺嘅時候，喺個夢境入邊係好逼真嘅。我喺個夢入邊都會見到入邊有一個女人嘅身影。之後冇幾耐，我就成日開始覺得腰痛，條腰好酸，成個人都好攰咁樣，冇晒以前嗰種神氣，成個人都好似好頹廢咁樣。我就發覺我每次準備開始俾佢扎嘅時候，我屋企嗰啲狗都會喺樓下向住我間房係咁吠，好似見到啲我睇唔到嘅嘢，啲行為變得好古怪、好反常。有陣時就會喺我房門口撞嚟撞去。當我呢啲咁嘅跡象折磨到我冇晒精神嘅時候，仲成日腰酸背痛，咁我就同我阿媽講我發生咗咩事，咁我阿媽就好擔心咯。之後就帶咗我去我嗰個契嬸嗰度，咁我契嬸就係一個問米婆嚟嘅。咁又係我屋企有啲神神怪怪嘅事，我哋都係去揾佢嘅。我去到我契嬸嗰度，佢就幫我問事。佢同我阿媽講話，我遇到一個交通意外死嘅女仔，佢21歲，佢一直跟住我，仲話個女仔好鍾意我。之後我契嬸就話佢會請個女仔走，咁我當時就以為件事可以了結咗，終於可以擺脫到呢個咁嘅噩夢啦。點不知返到屋企之後，我嘅情況都冇改善過，仲越嚟越嚴重。夜晚瞓覺嘅時候，俾鬼壓同埋我夢遺嘅次數係更加頻密。嗰種夢遺嘅感覺其實唔可以講話係用夢遺啊，嗰種逼真嘅程度咧係好實在嘅。我成個人都直情係攰到好似啲人成日都講房事過勞咁樣，瞓又瞓唔到。之後我仲開始咳，時不時又發燒，又腰酸背痛，啲症狀就越嚟越勁，越嚟越厲害。咁我去醫院檢查過，咁我以為自己肺炎啦，點不知照過晒又冇事，去睇鐵打又話我又係冇事嘅，根本就查唔到啲咩大問題出嚟。咁我當時醫生又睇過，又去過求神問卜，一直都搞唔到。其實嗰陣時真係好絕望。我阿媽見我咁嘅情況，佢就再帶我去多次我契嬸嗰度。今次我去到契嬸嗰度，坐喺佢嘅神壇前邊，就有啲唔同咗啦。佢今次一請到神上嚟嘅時候，就好似同人嗌交講數咁樣，拍台拍凳，爭吵得好激烈嘅。但係有好多嘢我都聽唔明佢講乜嘢。之後我契嬸就同我阿媽講，個女仔話一定要你個仔落去陪佢，點都唔肯放手。
咁大約僵持咗20分鐘左右啦。契心就話：我今次真係搞唔掂。我當時一聽到佢一講呢句嘢，我真係搞唔掂嘅時候，我個腦海只係一片空白。唔通我今次真係冇得救？最後契心就話：今次我幫你哋唔到啦。咁啦，不如我畀個電話你哋去澳門嘅瑞佛廟去揾呢一個人，叫佢哋幫你啦。咁講完之後，佢就寫低咗個電話畀我哋，叫我哋你打電話過去約咗，你就可以過去噶啦。你就同佢哋講，我叫你哋過去噶啦。咁過咗幾日之後，我就同我阿媽同埋我另外一個嬸一齊去咗澳門。咁當時我哋要去澳門，我哋就要去港澳碼頭坐船咯。你喺新界要坐好耐嘅巴士先至可以去到港澳碼頭，再去港澳碼頭再坐船過澳門，去到澳門再轉車過去瑞佛廟。喺嗰一段路程對我嚟講其實都非常之折磨，因為嗰陣時個人嘅身體狀況又差，連我阿媽同我阿嬸兩個上咗年紀嘅人，我行下又要唞下，行下又要停下，連佢哋兩個都要等我。咁我記得我去到嗰間廟之後咧，就揾到我哋要揾嗰個人。咁嗰個人佢就帶我哋去咗一個佛堂入邊，俾咗一張好矮嘅凳仔俾我坐低，喺個佛堂嘅中間嚟嘅。咁我坐喺張凳仔上邊，側邊就鋪滿咗好多類似屋頂嗰啲瓦仔啦，紅色嘅，我記得係咁大塊到啦。跟住之後，我記得大約係有6至7個道士，佢就同我做呢一場法事嘅。咁做法事嗰個過程就係我坐咗喺中間，嗰幾個道士佢就圍住我一齊喺度做喃嘸啦。咁我記得其中有2個咧，佢哋就唔記得咗係揸住把類似係法劍嘅物體啦。佢哋兜幾個圈之後就篤啞仔，兜幾個圈之後就篤啞仔。其實嗰種感覺對於我嗰陣時嘅狀態嚟講，我雖然係坐咗喺嗰張凳嗰度，但係個人都好似想暈咁樣。嗰陣時個心喺度諗，哇！我都唔知自己仲可唔可以支持得住啊！呢場法事我記得大約做咗差唔多45分鐘左右啦。咁之後就完咗啦。咁做完呢場法事之後，我哋就走咗啦。我哋就去咗澳門嘅其中一條街度，我哋入咗一間餐廳入邊食飯。咁入到餐廳，我哋如常都係咁樣食飯，食完飯我哋就走啦。當走嘅時候，我跟住佢哋一齊行去搭車，跟住去碼頭再返香港。喺呢一段路程入邊，我都冇乜點樣唞過，我可以跟住佢哋嘅步伐一齊返去。當我喺瑞佛廟入邊做完呢一場法事之後，返到香港，返到屋企，感覺個人就開始舒緩咗好多。雖然都仲係冇乜力氣，但係成個人好似煥然一新咁樣啦，好似啱啱喺桑拿房蒸完桑拿出嚟咁樣。當晚我返到屋企瞓覺嘅時候，我就冇再開始俾鬼壓。咁慢慢過咗幾日之後，我嘅人就開始好似以前咁樣，一切正常返晒。身體上所有嘅痛症啊、咳嗰啲嘢，全部我都冇食藥，又冇睇過醫生，就慢慢咁樣好返晒啦。呢一個恐怖嘅經歷就好似一道好深嘅疤痕咁樣，永遠留喺我個腦海入邊。佢俾我明白到呢個世界，我哋見唔到嘅嘢，比我哋見到嘅嘢其實複雜好多。一啲唔可以用科學解釋到嘅現象，可能就喺我哋嘅生活每一個角落入邊。我成日都諗，
當我哋喺平凡嘅生活入邊向前行緊嘅時候，係咪都會有啲我哋唔知道，但係佢又存在嘅嘢喺我哋側邊擦身而過呢？就好似我同呢一隻女鬼嘅遭遇咁樣，唔知大家聽我嘅經歷又會點諗呢？你哋身邊又有冇發生過一啲類似而又解釋唔到嘅靈異事件呢？今日同大家講到呢一度，我哋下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